年度 TVB 最大製作首選《西遊記2》。想睇好戲睇《西遊記》啦。有隻大龜咧，隻大龜咧要30幾人先抬得起嘅。哇！要將隻大龜抬落去金沙江度拍攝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噃。睇下唐僧幾師徒上個龜背幾辛苦。喂，等陣，點解佢哋仲坐喺隻艇上面嘅？哦，原來頭先嗰啲係替身嚟嘅。嚟到河中間，佢哋先擺好個台型上陣。睇下佢哋幾威風！